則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你讀乜嘢書，學乜嘢人做老師啊？搶人勞工，仲喺度聲大夾我，我想打你添啊！你會無端端冇咗個蘇克咧？都係我唔好咯。如果忍得住嘅，唔同個女人嘈，明慧就唔會搞成咁。你都係幫明慧出啖氣啊，先同阿狐狸精嘈嘅啫。要怪隻狐狸精勾引完阿昌不特止，仲害到明慧冇咗個蘇蝦喎。呢啲人啊，實有報應㗎。阿姨、大嫂、葉昌啊，阿明慧，乜你咁遲㗎？我咪叫人通知咗你咯。我今日放假啊嘛，但我知道之後，我即刻趕嚟啦。係啊，明慧點樣啊？手術做完啦，醫生話大嘅可以留，但肚入邊嗰個點解會咁㗎？點解會咁㗎？點會係咁？問下你隻狐狸精啦，係佢搞到你老婆冇咗蘇蝦㗎，佢份人陰毒。你唔怕死嘅，你繼續黐住佢啦。阿姨，我同你講幾多次，我同我女人就冇嘢㗎嘛。我今日放假就想揾個女人出嚟同明慧解釋清楚嘅。我要揾阿明慧。佢啱啱做完手術，佢仲未醒㗎。表姐夫啊，我驚表姐而家見到你會勞氣啊！你都唔使呢個時候再激親佢㗎。早知係咁啊，就唔好出邊搞三搞四啦。算啦，姨，唔好太勞氣，我哋都係翻去先，夜啲再攞啲粥過嚟探明慧。係咯，家姐要阿媽喺入邊睇住，得㗎啦。你翻去瞓啦，明慧醒咗啦，唔使擔心啊。佢冇咩啊嘛。佢心情平復咗好多。你走啦，阿媽，我真係冇對唔住明慧㗎。你俾我入去見下佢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要我講幾多次你先肯信我啫，阿媽？其實我你唔使再講啦。個女喺明慧面前已經認晒啦，叫我點信你啦嚇？我真係唔知道點解佢要咁樣害我。我就係想話俾你知，佢係講大話。如果我同佢有路嘅，我而家使住賓館，我應該同佢住啦，係咪？阿媽，你都曾經俾外父誤會過，當中滋味有幾難受，我諗你會比我更加清楚啊！阿媽，你
都唔想我同明慧因為咁樣嘅誤會，連兩夫妻都冇得做㗎。阿媽，我求你，我求下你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入去問下明慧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老天爺，求你俾我見下明慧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媽。明慧，明慧，你冇嘢嘛？我叫你入嚟，你有説話想同你講。呢隻玉戒指係我陀蘇克嘅時候，你買俾我定經。叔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我都唔會除低，一直咁戴住佢。但個蘇克已經冇咗，我戴住佢都冇意思，還返俾你。既然個蘇克冇咗，我同你已經無關無干，我哋離婚。明慧，唔得，我哋唔可以離婚。我同嗰個女人真係冇嘢㗎。明慧，我已經諗得好清楚，我同你之間已經咩都冇，冇嘢可以再講㗎啦。我哋以後就各不拖欠。有成，明慧個肚冇咗啦，係咪好開心？係佢想害到我冇咗個肚在先㗎。大嫂，大嫂，哎呀！家陣現眼報啦，仲有足有業，佢都有份想害死我嘅。佢想我死，冇咁易，係足有業，係足有業害到我唔可以同你喺埋一齊，係佢害到我哋陰陽相隔。大哥小心啊！係佢親手推你去死㗎！我話過，我要佢呢生呢世都唔可以同佢最愛嘅女人喺埋一齊，我要佢背負一身情債，我要佢下半世生不如死。啲冷好軟熟啊！我專登攞嚟俾你織冷衫㗎，
反正你成日得閒冇嘢做，織下冷衫可以打發時間，唔使成日屈喺間房度啊。我都知嘅，不過織冷衫咧，我就唔係咁在行啦。我最在行咧就係織頸巾。織頸巾都好啊。二叔咧最中意係呢個顏色㗎。如果你織俾佢啊，佢一定好開心啫。我反而想織俾慧姐多啲啊！講真啦，有葉佢已經有咗二芳啦，我唔想我哋之間有啲咩誤會。梗係唔係啦，我最心最清㗎啦。我知二叔仲係好中意你㗎。自從你翻咗嚟之後，我見二叔同二芳一齊，成日都心不在焉咁。加上佢又對你咁緊張，明眼人一睇啊，就知佢仲係好中意你啦。係咁又點啊？有葉始終都同咗二芳一齊咯。一齊啫，又唔係結咗婚，唔代表啲咩㗎。況且當初都係因為你走咗，二叔先會同二芳一齊啫嘛。話唔定二叔一直都係當二芳係你嘅替身。而家你翻咗嚟，同翻二叔一齊都好平常啫。但係二芳始終係一個好女仔，而我感情嘅嘢唔係咁計㗎，最緊要係二叔點諗。我係佢大嫂，見到佢唔可以同自己中意嘅人喺埋一齊，我都戥佢痛苦啊！你估二芳感覺唔到嘅咩？與其三個人痛苦，點解唔一個人痛苦啫？你都要為你自己幸福打算下㗎。有葉，嚟咗啦！你咁早叫我入嚟做乜嘢啊？你唔使翻工咩？我啱啱自己工場翻啫嘛。我琴晚漏夜將遮瑕膏整好咗啦，所以特登叫你嚟想你試下嘅。嚟，坐低。差唔多啦，你睇下，雖然唔可以完全將個疤痕冚晒，但總算淡咗好多啊！好耐冇見你笑得咁開心啦，心慈則貌美，你要記住啊，個心靚，個樣自然靚，好似而家咁啊！你嘅笑容就係最好嘅遮瑕膏。有葉，乜你喺度啊？阿姨，係啊，我響樹試下遮瑕膏啫嘛。阿姨攞翻啲書過嚟啊！哦，係啊，幫阿芳攞翻過嚟咯。個傻女冇街去，晚晚係咁匿喺房度睇書。邊似得有葉你咁忙啊？或者遲啲等遮瑕膏推出市面之後，到時我多翻啲時間嘅。你二少啊，我送架車已經駛到嚟門口啦。我行得噶啦，我行先嚟。有一晚同二哥接我出院咪得咯。你同二靜啱先澳門翻嚟，應該休息多陣啊嘛。我都係咁講㗎，不過佢話好掛住表姐你，所以一定要親自嚟接你出院咯。咁你係我家姐嚟㗎嘛，發生咁大件事，我都係想第一時間嚟探你啦。發生咗幾大件事都好，都已經過咗去啦。家姐冇事咧。係啦，喺澳門咁耐，心情好翻啲未啊？嗰度有得玩又有得食，乜都冇諗，而家冇事啦。你淨係睇下佢塊面珠燈咧，揼晒落嚟嘅，就知佢幾開心啦。你冇聽佢講，你睇下個大肚腩咪就知道佢食幾多嘢。見你仲識駁嘴咧，家姐知你冇晒事啦，家姐安心晒。家姐啊，等你出咗院之後，我同你一齊去澳門玩啦。好，就算家姐邊度都唔去，有你喺我側邊咧，吱吱喳喳都已經好開心㗎啦。二家姐啊，你有啲信喺度啲信咪已經掉晒㗎啦咩？得啦，俾我啦。得啦，出院手續辦妥啦，可以行得啦。咁得，我攞埋啲藥先。我幫你攞咗嘅。咁行啦，翻去啦嚇。唔該晒。
等我嚟㗎。喂，我先行下。好聲啊！嗱，明慧啊，翻到屋企咧就要好好地咁調養下，知唔知啊？明慧，明慧，你出得院啊？咁就好啦。常姐，咦，曉晴，織起條頸巾啦。睇下，收針收得唔錯喎。都係多得常姐你嘅指點，織得起條頸巾，趕得切送俾慧姐出院咋。麻煩你啊，陣間咧可唔可以將佢送俾慧姐啊？佢哋都就返啦，不如你自己親手交俾佢啊。你幫我送俾佢好啲嘅。送咩俾邊個啊？阿姨，容姨，冇，我見曉晴落咗咁多心機織條頸巾俾人，咪叫佢自己送返咯。咁有心思啦！阿姨，容姨啊，你做乜嘢啊？剪爛你條頸巾咯，等你唔得識織條頸巾送俾男人。阿姨啊，阿姨，我啊，咩事啊？佢啊唔知醜啊咧，專登織條頸巾啊，諗住送俾你個友業啊，諗住可以綁翻住佢啊，我梗係剪爛佢啦。阿姨你誤會晒啦，條頸巾曉晴諗住織俾明慧㗎。誒，咁啊仲衰，諗住織條頸巾氹個未來姑仔喎，咧跟住就織俾友業你㗎啦。唔係啊，你啲攻心計啊，瞞得過我對眼，你都算陰濕啦。阿姨啊，你咪過分咗啲啊！我過分極啊，都唔及你接個女人嚟滿園住咁過分啊！二叔都係出於好心啫。好心，話佢有心啊真啊，唔係嗰朝早啊，你點會有個唇膏印喺塊面度啊？你咪以為當住大庭廣眾喊啊，走去博同情啊？你識喊，我個女都識喊㗎咋？媽夠啦！我哋對你都仁至義盡㗎啦，做人啊要知足至好。你仲諗住纏著友業纏到幾時啊？係咪到你死或者放手啊？就算曉晴真係對二叔好，又有咩唔啱啊？曉晴都係為咗二叔犧牲咗咁多，俾人賣去男人不特止啊，仲賣咗落妓仔度做妓女。乜唔係賣去做妹仔咩？我點知佢咁多嘢啊？我點知佢惹咁多麻煩嘢啊？夠啦！係咪搞到家嘈屋閉？大家自安樂啊！二哥。你咪俾我批中啊！嗰女人做咁多嘢啊，無非想搶翻友業過去嘅咋。而家你係正印嚟噶嘛，你一定要企硬啊，咪俾個奸妃得手啊！咩正印咩奸妃啫？件事根本唔係咁諗。媽，你知咩咁樣搞到人見到面都好尷尬㗎？你而家火燒眼眉啦，你仲唔緊唔要咁？第日冇咗個男人啊，你就唔慌唔尷尬啦。你知唔知咩叫越幫越忙啊？二芳，阿姨，你仲識得嚟揾我女咩？媽，二芳啊！阿姨講嘅嘢，你唔好誤會啊！唔會，嗰個女人俾咗咩迷藥你食啊？食到你懵成成，都做到出晒面啦，咁仲話唔會？媽，你幫我哋靜靜地咁傾一陣好唔好啊？傾啦傾啦，冇眼睇啊！二叔，原來你喺度，曉晴留低咗封信，佢而家執晒啲嘢走咗啦。我扯都扯唔住啊，佢已經出咗門口，你快啲去睇下。你成個鍾無艷咁啊！見到你都反胃啦，唔怪得後嚟冇人幫襯你咯。呢一個係永遠嘅烙印，係會跟你一生一世㗎。
解大哥你要抌低我唔理啊？你仲諗住纏著有月纏到幾時啊？係咪到你死或者肯放手啊？做乜嘢啊？點解你咁傻啊？你俾我死啦！我唔想再留喺呢度啊！我唔想你為咗我家嘈屋閉啊！唔得，你唔可以死噶！你咁辛苦翻到嚟，就想重新做人咋？你唔可以死噶！我已經唔係以前嗰個汪曉晴，我係個唔乾淨嘅人，冇人理我，冇人再關心我。你俾我死啦！亂講啊！仲有我咧，仲有我啊！你唔使再安慰我，我已經唔值得你去愛，我唔想再拖累你，我唔想做你嘅負累啊！你聽我講啦，我唔可以掉低你唔理噶，俾我照顧你，就當係我唯一可以做嘅嘢。應承我，唔好去死，應承我啦，俾我照顧你。曉晴點啊？平復翻啲未啊？佢瞓咗啦。對唔住啊！我接受你道歉。冇咗你，我仲會生存到，我會冇事。但曉晴唔同。佢受過太多傷害，如果冇咗佢嘅支持，我諗佢會承受唔住。佢比我更加需要你。以芳，吳以芳並唔係吳以芳，有啲嘢佢識得放手。我知，佢唔想我難做嘢。放心啦，我冇事喎。你記住啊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翻嚟揾我，知唔知啊？梗係會啦，你永遠都我嘅老友要表哥。我心諗啊，家姐咁大個人啦，佢自己識處理㗎啦。有啲嘢我哋想同大家講嘅。我哋傾過啦，既然我哋唔嫁，無謂勉強啊，所以我哋決定維持翻表兄妹嘅關係。其實我咁錫自己嘅表哥，都算係一種福分嚟嘅，所以我會好好珍惜一段關係。以芳啊，你真係好明白事理，好堅強。我喺滿園住咗咁耐，亦都喺鏡花堂做咗一段日子。我諗係時候要出去闖一闖。芳華，你諗清楚㗎啦！阿姨啊，以芳性格好外向㗎，佢中意試新嘢，唔似得我哋咩都唔敢試。以芳，你真係考慮清楚㗎啦。我同二表哥商量過啦，佢都鼓勵我咁做。你記住啊，我哋一家人嚟㗎，唔理去到邊度，我都係咁支持你嘅。不過，趁後生出去闖下，或者可以闖出另一番新嘅天地。放心啊，以芳，
鏡花堂有我哋睇住，你唔使擔心。我會好地照顧自己㗎，你放心啦。3日都食黐啊，食到人哋厭晒。嗰個大官員又係嗰啲菜牌10年如一日啊，成日都唔改。下次唔好幫襯佢啫。最多聽日同你去威靈頓餐廳鋸扒，後日咧就食葡國菜嚇。梗係啦，民以食為天喎，千祈唔好為咗自己。嗯。咪咁啱啊！哇，買咗好多嘢，好大手筆噃。係啊，本錢百貨光榮結業啊嘛。係啊，佢哋準清貨大減價，我仲趁機會掃多啲貨。咁好啊，我又要去睇下啫。本錢點會結業啊？契仔唔係接咗手，佢先話得事噶嘛。唔通永華翻咗嚟？點會咧？佢翻嚟實揾我哋㗎。即刻揾㗎。姑爺，祝先生、祝太太嚟咗。契仔，幾時翻嚟㗎？做咩唔通知我哋啫？使唔使咩都同你哋交代啊？有啊？你係咪攞唔到錢啊？笑話！雪兒唔信我，信邊個啊？林維本啲錢咧，已經過晒我手啦。咁點解將本錢執咗佢？你當初唔係咁打算㗎喎。當初冇，唔代表而家唔諗㗎嘛。你有睇新聞紙㗎？上面好多地方已經俾日本鬼子侵佔咗，唔使好耐咧就會包圍晒全國。咁我而家仲唔快快脆脆結束晒所有生意，拎嚿錢蓋翻嚟個攤世界嚇？咁鏡華堂點啊？點啊？本錢都執得啦，鏡華堂仲開嚟做咩啊？唔做？咁我點啊？我走之前咪抌咗嚿錢俾你哋嘅。嗱，慳慳地。一日就夠你食兩雲吞麵，食過世嘅。夠錢我攞去買晒貨，連鋪位嘅大頂都落埋。而家你話聲唔做啊，我連渣都冇買。哦，咁咪你諗你啦。咁你即係耍我哋啫噃？呢個五翼仔，之前係契爺前契媽後，原來呢度利用我哋嘅。你講乜嘢啊你？我對你哋啊已經仁至義盡啦。如果唔係我啊，你家陣仲坐緊花廳啊！你阿坐嚟。係，送啦！反骨仔，我今日就教訓你。喂，呢度歡迎你啊，走啦！我講我哋扯。仲有，認住你個兩個樣，以後俾狗入，都唔好俾女入。係，走啦！你冇意思啊你，拼命收你啊你！走啦！俾雷劈啊！瞓得好死啊！走啦！走啦！祝先生，頭先我喺嗰邊睇過嚟，附近有人種咗一排生果樹，啱啱阻咗你流水嘅去向。正所謂陰宅風水，禍福影響3代㗎，話唔定就係嗰排樹影響咗你哋祝家嘅運勢。咁我哋應該點咧？唔使擔心，總有辦法化解嘅。我哋過去嗰邊睇下。你哋去啊！我想留喺度整理下老爺嘅墳頭啊！咁好啊，你留喺度啊！你睇下你，而家連個天都要收你，有人種排生果樹喺度壞你風水，等你全家都遭殃。你份人心地唔好。抵你死！爹，你贊成又好，你反對又好，我都要同雲裳結婚。我已經決定咗，要同呢個賤女結婚，就即刻同我走，走咗就唔可以翻嚟。你出咗呢個門，我呢度睇你父子關係。你之所以冇大仔送終，全部都係你自己一手造成嘅。
仲有我下半生嘅幸福，都係俾你呢個賤人摧毀嘅。入廟就拜神，入門唔知係咪要叫人呢？叫我做先生得啦。我叫得你做祝先生，你已經執到啦。我根本不屑叫你做老爺啊！點啊，師傅？我哋再行上少少睇下。家姐啊，你見攰啊？少少啦。永慧啊，你唔舒服嘅話，我落去唞下先啦。好啊。我幫你生咗個孫女，你就理都唔理下我。到你嘅兒仔有事啦，你就求我去交贖款，先肯叫我做大家嫂。你呢啲咁勢利嘅小人，真係好討厭，抵你死！啲香你食得好食啦，食埋今年嘅咋？我要佢哋第二年一個都領唔到裝香俾你。食啦，食啊，食啦，食啊！有得食你就食啊！食啦，食啊！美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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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過嚟啊！大嫂，明偉，坐啊！奶媽，你陪美婷玩。哦。你睇美婷幾可愛。啲細路仔咧真係好純真，中意就中意，咩都表露晒喺塊面度，唔似得啲大人咁中意收收埋埋。小朋友冇機心，所以零舍得人中意。三小姐，大少奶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記錯咗日子，今日先叫好叔拉你攞藥，害你停咗2日藥添。我斟咗杯暖水俾你啊，你食咗先啦。得㗎啦，我會。對唔住啊，大少奶。大嫂啊，你2日冇食藥冇問題咩？我日日有食開㗎，斷咗2日冇乜大問題。醫生都話我，如果情況繼續好落去嘅話，可以唔使食藥添。誒，等等先，嗰張寫住呢啲粉紅色藥餅係夜間先食嘅喎。係喎，搞錯咗添。你日日都食開嘅喎，咁都會搞錯嘅？睇嚟我真係唔可以咁快斷藥住。我都係過去陪美婷玩多陣，跟住就要返鋪頭啦。佢食開嗰啲藥嘅。曉晴都係為咗二叔犧牲咗咁多，俾人賣去男人不特止啊，仲賣埋落妓仔做妓女。趁後生出去闖下，或者可以闖出另一番新嘅天地。放心啊，二芳，鏡花堂有我哋睇住，你唔使擔心。食啦，食啊，食啦，食啊，有得食你就食啊！
食啦，食啊！誒，等等先，嗰張寫住呢啲粉紅色藥餅係夜間先食嘅喎。係喎，搞錯咗添。你日日都食開嘅喎，咁都會搞錯嘅？睇嚟我真係唔可以咁快斷約住。咁使唔使做個突擊檢查啊？等等啊，阮老師啊，我想借個廁所。哎呀，再開會咯！呢啲人得寸進尺㗎，你越讓佢，佢就越踩過嚟。你做乜手指指啊？我想打你添啊！你打我！阿嫂，唔好打啦，你哋唔好打啊！阿嫂，明慧，你點啊，明慧？喂，以科啊，阿昌喺度啊？佢啱啱聽咗個電話，話有緊要事出去喎。咁佢冇講得去邊啊？咁又冇喎。唔該。點啊，陳偵探？佢係咪喺裏邊啊？我而家醫院中心伏咗佢好耐，佢一出現，我一邊跟蹤，一邊派個助手打探佢。原來佢翻中心出埋份尾糧，之後我一路吊住佢，佢喺間藥房度買咗啲平安藥。我懷疑佢想走佬。咁佢嚟呢度做咩咧？唔知。咁唔該晒你啦，我入去得噶啦，我哋遲啲再傾。嚟咗啦，祝太。祝太？乜嘢祝太啊？哦，你同我大嫂同一路嘅。你講咩啊？我講乜嘢？你搞到我老婆誤會我，害到佢小產，你點解要咁做啊？係咪同我大嫂有關㗎？你黐線㗎！你殺咗人啊！佢唔使爭我哋死啊！你唔係為我俾錢你嘅咩？仲唔走？筍嘢嘅都係白做啦，講俾你睇啊，或者撈到啲好嘢咧。咁有人瞓咗喺度嘅，死咗咯！咁點啊？我去報警堂。好地地又會咁嘅。二哥啊，姐夫點解會無端喺間廢屋度嘅？警方查問個偵探社嗰邊，佢話阿昌原來揾過佢哋追查阮小姐下落，而家警方仲通緝緊佢㗎。點啊？個病人點啊？好彩發現得早咋，傷者已經過咗危險期。傷者已經推入病房，你哋可以入得去睇佢噶啦，而且醫生都想同你哋講翻傷者嘅情況。哇，唔該哥哥。呢邊。昌啊！醫生啊，我腦經件事先可醒翻㗎。雖然佢暫時冇生命危險，但係因為佢大腦嘅化血未清，所以大家要有心理準備。如果淤血積聚唔散，佢好大機會醒唔翻。醫生，你想盡辦法救佢啊？係咯，真係冇其他辦法啦。我哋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等佢化瘀慢慢咁散。至於佢醒唔醒得翻，好大程度靠佢鬥志。明慧啊，你都攰㗎啦，返上房休息下先啦嚇。係啊，明慧，你都唔好太憂心啦。阿昌一定會吉人天相。你返上房休息一陣啦，話唔定好快就會有好消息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不過唔係入我間房，係要入你間房。明慧，你講咩啊？你都幾識做戲啊！
仲喺度假仁假義。跟我上房。明慧啊，明慧，你敢唔敢喺大哥面前發誓？你講嘅全部係真話。明慧，我幾時有講過大話？明慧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係咯，有事慢慢講啦嚇。好啊，咁你講，你同姓阮嘅究竟咩關係？點解要夾埋嚟害我哋兩公婆？你一定受咗太大刺激，所以諗埋咗一邊啊！仲喺度做戲。頭先我喺醫院度見到你，一聽到醫生話阿昌唔可能醒返，你就成個人鬆口氣咁。點解會有啲咁嘅反應啊？因為你作賊心虛。我點會啊？阿昌有時我擔心都嚟唔切啦，我點會咁絕情啊？一定係你太擔心阿昌，所以你先話眼花睇錯咋。係咯，明慧，你冷靜啲啊！大家都明白阿昌嘅事令到你好緊張，但都唔應該揾大嫂出氣噶嘛。二哥，你要信我啊！係佢指使個女人勾搭阿昌，破壞我哋兩公婆嘅感情，係佢引我哋去捉奸㗎。仲有啊，喺條街度佢一反常態，同個女人爭執，夾埋嚟撞落我度，根本就有心要我冇咗個蘇蝦。表姐，你會唔會諗得太多啊？冇，你咁卑鄙、咁冇人性嘅嘢，全部都係佢一手策劃㗎。呢啲事可大可小㗎，你唔好噏得出去噏啊，明慧。係咯，大表嫂為咩要咁做啫？明慧，你係我姑仔，阿昌又對我咁好，你哋兩公婆都咁關心我，我點會想拆散你哋啊？我哋一家人嚟㗎。一家人？如果係一家人嘅話，你就唔會係阿爹墳頭踩爛阿爹啲香。你真係誤會晒啦！當日我只不過想踩死啲蟻，我唔想佢哋整污咗老爺個墳頭啊！當日係我翻轉頭親眼見到你咁做嘅。夠啦，明慧，你越講越離譜啦！大嫂冇做啲咁嘅嘢㗎。家姐啊，會唔會你一時眼花咋？明慧啊，可能你太攰啦，入房休息下啦，好嗎？點解你一個二個都唔信我講嘅嘢嘅啫？呢個女人不斷喺度塗脂抹粉，戴住假面具做人，根本佢有好多嘢呃住我哋，你哋知唔知啊？我對得住天地良心，我發誓我真係從來冇呃過你哋㗎。你發誓？呢個大話精，你冇食藥，一樣嘢都冇同我哋講咯。明慧，你由始至終都冇食過啲藥。明慧，明慧，明慧。你都幾狡猾，一早收埋晒藥。明慧，我知你最近心情好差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咁樣嚟誣衊我㗎。我誣衊你？我點樣誣衊你啊？呢個害人精，你要講幾多大話你先開心？係咪要害到我哋捉一家殺人魔你先安樂？